質，唯一見到嘅就係現實。我返工落咗街，太陽仲未升起，日復如是，生活已經冇咗驚喜。放咗工一落街，夜幕已經降臨，淨係想瞓，我好耐未試過放任。終於做完今日要做嘅工作，吊鏡都要透氣，可以鬆頸又鬆波，鬆下失去靈魂，剩低軀體嘅空殼，放任拋低佢，只係想返去中學。離開公司孭住疲憊嘅身軀，唯一嘅安慰就係個少少嘅薪水，根本唔得對我想爭取，但唔允許我早已被分類，以致早已被粉碎，已經冇晒心機去玩手機遊戲，默默戴上耳機，希望令自己抽離，但腦海依然不停播住打工仔嘅悲歌。好彩車上面嘅座位仲有幾個，坐喺窗邊望住風景，合埋眼睛飛咗去東京，睇到嘅一切其實都係幻影，我並唔知道直至響起落車嘅鐘聲。被囚禁嘅喺監倉，起碼都有得放風。我沖月亮喺間房，只係想碌電話放空，即刻瞓，冇時間放鬆，除非我曠工。逼白人永遠都唔到星期五放工，好想返去以前咁順攤。而家生活好似首歌不停咁循環，聽朝一起身首歌就會繼續播，而你只可以委曲咁跟住世俗